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助啊！今日要同大家分享一個甜品叫做焦糖忌廉多士磚嘅，咁啊等你咧可以同你嘅情人咧 sweet 下㗎嚇。今日咧呢一個食譜咧其實係嚟自一位廚師咧叫做 Chef Mine，咁咧我就將佢變咗少少，咁啊希望咧你啊可以咧就跟住嚟做嘅。Let's go！嗱，呢一個甜品咧，最主要咧係有3個配件嘅。第一個咧就係嗰個忌廉啦，跟住咧有個焦糖醬，最後咧就係嗰個多士磚嘅。咁而第一樣要做嘅嘢咧，我哋搞咗個忌廉先嚇，揾個兜先，跟住當然咧就係有啲 whipping cream 啦，倒落去。嗱，呢啲 whipping cream 係凍嘅嚇，記住。然後咧糖粉。跟住咧有一啲雲呢拿醬啊，咁呢度咧你會見到有一啲一粒粒嘅咧嗰啲雲呢拿籽嚟嘅，咁啊加落去咧就好好多㗎。咁啊假如你揾唔到嘅話咧，你可以加呢一個雲呢拿精華都 OK。跟住咧甜品其實咧係要落少少鹽嘅，咁啊調翻啲味出嚟嘅嚇。好，搞掂晒呢個之後咧，我哋出動呢一個發蛋器啦。咁啊假如你冇電嘅話咧，你就要用手攪啦 ，friend。好嚟啦噃！好啦，嗱，你打到咁上下咧，你會見到開始凝固咯喎，咁啊你要小心啲啦，停一停，因為咧我哋要將呢個 cream 咧打到 soft peak， 唔係 hard peak。soft peak 咧就係佢會腍身啲嘅 ，hard peak 咧就真係硬嘅忌廉咁樣嘅嚇。我點樣睇到咧嚇？我哋而家咧佢結結地啦，咁我哋望一望先。咁你攞上嚟咧，如果你呢一個尖尖咧，你見唔見到個尖尖啊？佢係墮落去嘅咧，其實咧就已經係 soft peak 噶啦嚇。咁咧我就好貪心，搞多嘢先。好，夠啦，再試下先，墮地啦，夠啦，千祈唔好咁貪心，搞掂。將你呢個 cream 咧就係放翻落雪櫃，用保鮮紙包住佢嚇。OK，咁啊跟住咧我哋就整呢一個焦糖醬嘞噃。喺煮呢一個焦糖醬之前咧，麻煩咧你就將你嘅焗爐咧調校去攝氏180度，攝氏180度，等佢預熱咗先嚇。OK， 好啦，咁啊而家咧我哋搞嗰個醬嘞噃。我哋要做啲乜嘢咧？首先就係一碗白砂糖啊，然後開呢個中火咧，就慢慢將佢煮溶喎。嗱，你第一樣要注意嘅咧就係千祈唔好行開 ，OK？佢係需要少時間去煮溶嘅，但係你唔好話啊咁耐啊，行開一陣先，千祈唔好，因為咧糖好奇怪嘅喎，你煮一輪咧佢都會係哇喺咁耐都未得嘅咁樣，但係佢突然間咧就會焦糖化㗎啦，咁啊所以咧你煮呢一個焦糖醬嘅時候咧，記住將所有嘅材料攞晒出嚟先，包括有啲乜嘢咧？包括有呢一個忌廉啦、牛油啦、呢一個雲呢拿精華啦。同埋咧，今次我哋做呢一個salted caramel，OK， 咁啊少少鹽嘅。第二樣咧就係你會覺得，哇喺咁使唔使加啲水，等到嗰個糖容易啲溶啊咁樣？唔需要嘅，因為咧糖預熱之後咧，當佢一分解咧，就會有水分流出噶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係要等呢一樣嘢 ，OK？咁我哋咧就慢慢做，但係你千祈唔好行開，我都冇得行開啊！真係，好，慢慢煮下佢先。嗱，我一路用緊中火去煮啦，咁啊煮到一半咧都要俾大家望一望嘅。嗱，你會見到咧佢呢個變咗啡色啦 ，OK？咁跟住咧你就可以揸住個兜喐下佢 ，OK？個火咧唔使較太大嘅嚇，因為咧佢已經開始焦糖化啦 ，OK？我哋唔需要咧用呢一個木羹啊，或者係嗰啲內熱嘅孤寒刮咧去搞下佢嘅，我哋只係需要咧就係揸住個兜。喐下嗰啲糖就 OK 噶啦，佢自動咧就會慢慢溶噶啦。記住個火唔好大。嗱，你見到呢個糖嘅色咧都已經喺晒度噶啦，見唔見到啊？佢慢慢會溶噶啦，呢度唔使擔心。驚熱嘅攞條毛巾啦。好啦，咁啊喺度溶緊嘅時候咧，咁啊都要預告下啦噃。嗱，我哋整呢一個焦糖醬咧，轉頭咧我哋就會落呢一個牛油啦，同埋呢一個忌廉嘅。嗱，落呢樣嘢嗰陣時咧，有機會咧就會糖花四濺嘅。咁而呢啲糖咧就非常之熱㗎嚇，咁所以咧你整嗰陣時咧，記住要小心啲啦。落牛油嗰陣時要小心啲啦，落忌廉嗰陣時都要小心啲㗎嚇。OK， 好頑強啊呢嚿糖。好啦，
差唔多啦。嗱，喺呢一刻咧，你就會聞到一啲咧焦糖味㗎啦，已經好香啦。我哋咧準備放呢個牛油咯喎 ，OK？咁我哋要做嘅嘢咧就係熄咗個火先。我哋唔係用火去做嘅，我哋呢個咧係熄火做嘅嚇。因為咧，如果你再開住火去做咧，真係死得人啊！真係 OK？好啦，個顏色 OK 咯噃，跟住咧牛油嚟啦。嗱，啲牛油咧就係喺雪櫃攞出嚟嘅。咁我一早咧已經將佢咧就係切咗粒噶啦。咁你唔好成嚿牛油攞過去咯，因為咧佢會好麻煩嘅溶得。咁所以咧一定要切粒啊！記住，見唔見到呢一個焦糖醬嘅色啊？哇！見到都開心啊！真係。好啦，咁我哋一定要咧將佢搞到好勻勻嘅喎。OK， 好啦，跟住你就可以落呢一個雲呢拿精華啦，再攪勻佢。哇，好香啊！而家好，跟住你要做啲咩咧？跟住咧就係要落呢一個忌廉啦，一路落一路搞，好香，正，yes。跟住落鹽啦 ，salted caramel 啊嘛，所以落啲鹽嘅，正。跟住而家我要倒落個樽度啦，玻璃樽啦，梗係洗乾淨噶啦。好，跟住咧再攪一攪嗰啲醬先，哇，正啊！跟住我哋倒落個樽度啦，唔緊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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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個樽嗰啲咧係留俾之後加落雪糕度食嘅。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俾我哋嗰個多士磚啦。嗱，而家你要咧攤透佢，等佢凍咗先 ，OK？咁啊凍咗之後咧，佢就會慢慢再結身啲嘅嚇，唔使擔心係咁樣嘅。講埋啦。我哋呢一啱嘢咧，如果你封得好嘅話咧嚇，放喺雪櫃咧，你係可以放咧4個禮拜嘅。咁你放咗雪櫃之後咧，佢會硬嘅喎。咁你點樣做咧？咁你可以咧放落一個煲度啦，然後咧用慢火慢慢整翻溶佢就得啦。慢火啊，記住，大火嘅話咧，佢一定燶噶啦。跟住咧，成盤嘢就窩火噶啦。OK， 嚟到呢一度，你係咪都不停同自己講緊？我好愛佢嘅，我好愛佢嘅，我好愛佢噶，得噶啦！你已經做咗2/3噶啦，呢一度跟住落嚟嗰個咧好簡單嘅咋，做嗰個多士磚噶啦，而家 OK，let's go。多士磚就梗係有麵包啦，我哋咧就係用呢一個白麵包方包嗰啲就得噶啦。今次咧4塊 ，OK， 搭到佢齊齊整整之後咧，我哋就要將嗰個邊咧切走嘅，睇手啊！同自己講，因為我真係試過咧，俾麵包刀割手指，係比起刀割咧，即係普通刀嗰啲咧係痛100倍，我覺得。即係所以大家唔好睇小麵包刀，好似麵包刀冇殺傷力嘅，咁啊梗係唔係啦！麵包刀拖落你嘅手度啊，哇，痛到真係，唔係要講，因為要提下大家啫。好，齊齊整整啦。搭埋晒之後咧，我哋咧就將佢咁樣分開一半，長方形啊，然後咧再分開4份 ，alright， 擺翻回去先，整整齊齊，唔好亂。跟住我哋要揾個兜，然後咧我哋要搞一個醬，就係搽喺嗰啲麵包面嘅嚇 ，OK， 嚟到噃，哇，牛油又嚟啦，呢一個咧已經係室溫牛油嚟噶啦。跟住咧我哋可以撳一撳佢先，好正啦。然後我哋放咩咧？放呢一個啡糖，唔係啡糖，啡糖我照譯添。中文我哋叫黑糖啦嚇。咁啊，但係咧喺外國人嘅主食當中咧，佢哋會叫 brown sugar，OK？咁當然佢哋亦都有一個 light brown sugar 同埋一個 dark brown sugar。咁我哋今次用咧就係 light brown sugar。Alright， 我驚你聽到話用啡糖嚇，咖啡嗰啲。No。好，我哋咧要攪勻佢啦。呢個又係需要少時間嘅，其實最好咧就係揾一個發蛋器去攪一攪佢嘅，咁佢咧就可以好勻循同埋快好多啊！唯一嘅唔好處咧，你就要喺啲罅度咧燉翻佢哋出嚟。用我啲幫手，嗰個羹對一對佢啦，呢咁頑強嘅用羹整一整佢啦，好靚啦！哇！然後咧我哋再加啲蜜糖，哇，同埋少少鹽，跟住就撈勻佢啦又。撈完咗之後，我哋搽麵包啦。
好啦，咁啊而家咧，我哋就將嗰個醬咧搽落嗰啲麵包度咯。嗱，我哋咧一磚磚咁做啊嚇。咁啊，首先攞咗一磚出嚟先。嗱，因為佢哋分開咧，我就想佢哋咧穩陣啲。咁於是乎咧，我哋咧就攞少少咁樣咧，將佢鋪一鋪喺一個面度啦。OK， 擺翻埋，咁佢就會黐實咗少少啦嚇。OK， 同埋強烈建議咧，大家咧買一個呢啲咁樣嘅 offset spatula， 你去做呢一個咧係方便好多噶。當然。你用普通牛油刀去做咧都得㗎嚇。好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開始要鋪喺上面咯喎，係鋪晒㗎，每邊都咁，所以咧你預咗你嘅手咧係會污糟㗎啦。你話揸落去嗰啲醬嗰度有冇問題咧？又冇嘅，再搽過少少咯，轉頭做勞作啊！唔好擔心，你揸上手做都得，你唔鋪喺度又得啊，好似鋪喺度刮翻上去又得，所以咧。冇乜所謂喎，我覺得。OK， 好，然後揾你個兜，呢個入焗爐嘅兜啊嚇。咁你咧就將佢放喺一邊嗰度。如此這般咧，你就做嗰4嚿放喺個兜度啦嚇。OK，咁我哋繼續噶咯喎。好啦，咁呢4嚿嘢咧經已搽好晒咯喎。我哋而家咧就將佢放入雪櫃啦，雪佢大概8至到10分鐘度啦嚇。咁然後咧就可以攞去焗噶啦。好啦，咁啊雪好咗咯喎，咁我哋咧而家就可以攞入焗爐度啦。咁啊記住係攝氏180度啊嚇 ，OK。首先咧我哋就會焗佢10分鐘先嘅，咁啊跟住咧我哋就要將佢反一反，然後咧再焗多8分鐘 ，OK。焗咗10分鐘先。好啦，10分鐘咯噃，咁我哋攞出嚟先。哎呦，哇，冇跌，哇，望下。好靚啦，好，跟住咧，我哋要反一反佢咯噃，小心啲啊嚇，因為咧佢哋仲係好熱嘅。你會咧嗰個感覺咧係哇咁腍嘅佢哋，係啊係咁腍噶。不過佢哋咧凍咗之後咧就硬刮刮噶啦。我哋而家就係玩緊糖啊，於是乎咧佢係會咁嘅。嗱，好似我咁樣，你可以揩佢。好啦，放翻落去180度8分鐘 ，OK， 繼續。好啦，夠鐘，哇，炸腍攞出嚟先。哎喲，弊啦！嗱，呢一個咧係一個好好嘅示範，但係其實都 OK 嘅。嗱，180度咧真係每個焗爐都唔同，我就180度係一個 reference。其實我個焗爐咧可能猛啊，應該170度就得啦。所以咧，如果你真係試嘅話咧，就應該咧試1、2次先 ，OK？ 咁呢一個。我覺得唔係唔得嘅，但係咧你可能之後咧要刮一刮呢啲咯，但係我唔會嘅，我唔會刮噶啦。咁呢一個其實 OK， 呢個 OK， 呢一個就可能燶得滯，同埋個樣都唔靚。咁呢個都還可以嘅，我覺得。咁就係咯，就係咁咯。完美錯誤嘅示範啊，又唔係錯誤嘅，只不過嗰個每個焗爐係唔同咯。Anyway， 嗱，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咧就要將佢攤凍啦，咁啊攤凍咗之後咧，我哋就要放佢喺一個層架嗰度，即係呢啲繼續攤凍 ，OK？咁跟住咧佢就會硬起來，咁然後咧你就可以將嗰啲焦糖醬啊、頭先嗰個忌廉啊組合埋一齊食噶啦。哇，等啊而家，好啦，已經係凍咗咯噃，咁有幾脆口咧？我要將支咪咧放近啲俾大家聽下嚇。好，嚟啦！係咪 ASMR 啊？再嚟多次。係咪好正咧？真係好正㗎 OK， 好啦，咁我哋咧放喺一邊先，上碟啦。攞翻咧個 cream 啦，同埋凍咗嘅 caramel sauce。好，跟住咧我哋就放喺度啦，一個好靚仔咁樣啦。然後咧我哋就 caramel sauce。哇 ！Oh my goodness， 食得㗎啦喂！喂，食嘢啦！哇，好好食喎！呢個望落去 ，Oh my gosh，
真係好好食，好好食。同你情人食咧 ，sweet 爆。你睇下，你做完呢一個，佢肯定更加愛你。試下啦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多謝你，拍多件先。